幾個月前，我哋嚟到愛珍婆婆嘅屋企做過一次環保上門斷捨離嘅服務。今日我哋又帶埋一班學生義工，再次嚟到佢屋企做一個後續嘅探訪，睇下佢嘅生活同埋屋企有啲咩嘅變化。我哋咧上次嚟愛珍屋企咧已經係半年前啦，咁所以我哋今日再嚟咧，咁就係睇下愛珍屋企有啲乜嘢 follow 啦，咁睇下咧愛珍佢之前執好屋企之後有冇啲嘢需要調整啊，或者係有冇啲嘢我哋想再幫手咁樣嘅。底下呢個啊？隔離呢個？埋邊呢個啊，係啊呢嚿啊，呢個係我做，我呢個係至金字塔嗰啲。係啊係啊，又係我做嘅，係咪唔捨得抌啊？你話？係啊，自己整嘅啲狗仔啊。成屋都係嘢，我覺得。但我覺得你擺得好好喎，呢啲你又用心揾個間隔咁擺好佢，你都好珍惜佢喎。係即係你呢啲魚蝦嘛，有啲係就咁揾個袋仔擺啊，唔同價值嘅。我哋今次咧咁就會咧係整理下愛珍嘅首飾啦，咁所以我哋咧都係方法一樣啦。咁我哋可以係攞咗啲首飾出嚟之後慢慢揀，咁我哋咧就可以分有啲嘢咧係如果狀態好嘅適合捐贈嘅，咁我哋係會捐啦。咁有啲咧係如果真係已經比較殘舊嘅，或者係缺件啊唔用得咧，咁我哋咧可能就係要拜拜啦。咁或者如果有一啲嘅可能係一包裝啊可以回收咧，咁我哋咧都可以分咗嗰啲物料去回收咁樣嘅。愛珍啊，你不如講下咧喺首飾呢方面咧，有啲咩條件咧，你係會想留低佢？有咩條件之下你係會拜拜佢嘅咧？其實咧都好靚㗎，我其實都唔係認真好捨得，不過依家真係覺得冇乜用咯，因為年紀問題啦，又唔使上台啦，依家即係所以咧，我都係想拎出嚟睇下，有咩人啱用嘅就可以用咗佢咁樣咯。其實真係唔想留。以往咧我就儲啦，係咪啊？依家覺得儲都係冇乜用㗎啦，都係拎出嚟睇下，有咩人中意啊、啱使啊咁樣樣咯。甚至到有人買嘅，換翻啲錢去捐助下咁樣樣都 OK 咯，即係咁樣。所以就經過揀過㗎啦，有啲仲更加中意嗰啲，我都會有留嘅，不過就少量咯，即係呢啲大量嘅就係拎出去咯。反正真係冇乜用。好似呢條咁樣，我真係買咗都未開啊！其實係中意先買嘅，但係都未用過，都係唔要，冇乜機會用啊！即係咁樣樣咯。呢盒咧，呢紮咧都係心口針啦，成串啊！嗰陣時真係中意就買，中意就買啦，即係所以就買到幾靚㗎。但係依家真係覺得唔好啦，冇乜用啦，根本上就係啊，即係而家好似都好少人，即係除非係出嗰啲好大場面嗰啲啦，我依家都冇乜機會出啲咁大場面咯，即係所以就唔要。其實嗰陣時咧，我每一個都好有意義嘅，好似呢個咁嘅音樂咁，我係唱歌噶嘛，咁我就好中意呢個型啊咁。依家咁樣無啦啦咁帶個呢個出去，人哋可能覺得你好怪，除非你參與嗰啲咁嘅節目啊，或者嗰啲咁樣嘅宴會啊，咁你會咁樣，但係都好少人有㗎，係我自己啊多嘢諗啊，樣樣嘢都中意啊，先至儲到咁多，即係樣樣都買啊咁樣樣咯。咁我真係上次我哋執完之後，就真係發覺原來好多物品都可以有個出口，你就開始都可以諗下，仲有啲邊啲物品原來都可以清出嚟嘅喎，咁樣。係個心態捨唔捨得？我今次就捨得放棄呢啲，可能下次仲有第二樣嘢我要放棄，即係咁樣樣咯，即係睇下自己個心態點樣樣咯。係諗下睇下都冇乜用啊，都係棄咗佢算數啦咁樣。講真一句啊，呢啲嘢係值錢嘅，但係我都覺得冇需要留咯。錢啲金條，發覺都唔係好需要，好亞掟嘅。
你打俾我。重得滯啊！係啦，係啊，我哋你打俾我。人多一齊幫你搬，係啊係啦係，會有一個好好嘅出路嘅。係。係啦，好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將呢啲即係呢個袋我擺啲可以捐嘅嘢啦。嗯，咁我哋就可以幫手一齊將啲嘢擺落好啦。我覺得我自己嘅領悟係，即係有時自己都會有執嘢嘅習慣啦，但係都真係唔係咁容易將一啲物品去願意去清出去，即係會係咁留意佢嘅價值啦，好貴啊，有用啊咁樣，咁我要 keep 咯，但係未必真係諗係咪啱自己，係即係愛珍婆婆係可以即係知道好清晰，好了解自己嘅需要，自己就唔啱嘅時候，我就可以去清出啦。咁其實呢個嘅自我省察嘅過程，其實我都好欣賞佢。因為有時候可能會諗得好多，就係嗰樣嘢真係太耐歷史啦，真係好有回憶，或者係某一個好重要嘅人送俾你，所以好想留低佢。又或者嗰樣嘢就本身個價值好高，係跟住就一直想 keep 住佢。好似愛珍婆婆先佢講嘅就係一直 keep 住，但係有一下去拎咗出嚟放喺自己度，跟住覺得呢一刻好似冇啱自己用喎。嗰下即係就會諗一諗自己有冇啲嘢都係 keep 咗咁耐，跟住好中意，或者係就好貴嘅。跟住之後，但係其實而家呢一刻係完全唔啱用，或者其實係你未來都係唔會再用。應該係袋嚟㗎，應該係，應該係咁多。好，我幫你咧，就喺你個房入邊咧，執咗一堆袋出嚟啦，係啦。咁你又可以睇下，或者啱啱嚟你有分邊啲係想留啦，係啦，邊啲有啲係菜想留嘅。有啲原因令你想留低啲物品啦，又可以揀下喎。呢個唔要嘅，呢個你揸得好緊喎，我見到你。係啊。呢個啱啊嘛，啱啊？點樣啱啊？抽嘢抽住嘅咯呢個。哦，都對佢都有感情嘅。唔係，而家暫時都仲有啲感情，遲下可能唔啱使。係唔緊要。再唔用就唔啱使㗎啦，即係你未拎嚟拎去都未拎到佢嘅話，佢都係唔啱使嘅啦。嗯。大過我啲啊！呢半屋啱啊！冇嘢嘅，冇嘢嘅。半屋啱用啊！呢啲我覺得而家咧好似咧直播帶貨嘅斷捨離版，每講一樣嘢咧都係好會形容下嗰樣嘢啊，即係會有啲咩歷史啊、故事啊，咁聽古仔係好好㗎，即係我覺得我哋要多啲做呢啲嘅直播帶貨斷捨離咁樣啦。今次咧就冇上次咁唔捨得咯，因為其實上次啲衫都係自己中意嘅，都拎咗出去啦。咁今次呢啲咧到第二批啦，即係首飾啦，咁樣咧我都係覺得都係要拎埋出嚟咯，即係留喺度冇乜用，因為唔再唱歌嘅話咧就唔係好適宜用咯，即係咁樣咯。自己執同埋有人幫手執嘅，梗係唔同咗啦。即係起碼有啲意見啊，或者即係自己唔使咁辛苦咯，即係自己就容易決定啲咯。幫長者執嘢咧，其實咧個係唔係一次性嘅？我覺得係要分開幾次，等佢哋咧有個時間去適應啦。就好似愛珍呢一個個案咁樣。咁同埋咧我發現咧愛珍咧，佢對於放下嘅方法咧，其實咧係透過講一啲説話，講一啲古仔俾我哋聽。呢個衫又點，呢一個袋又點啊！呢個心口針有啲咩故事等等。咁其實咧，我覺得即係嗰個物品其實有冇個實物都好。咁其實如果個古仔可以去傳承嘅咧，咁我覺得你已經係非常有意義啦。經歷過今次幫助愛珍嘅呢個個案啦，我從中都可以學習到嗰種執嘢可以放得低嘅嗰種心情嘅。因為我自己啦本身啦都係有啲收藏嘅癖好咁樣嘅，即係都會好中意買書啦，或者買啲周邊咁樣，都儲咗好多喺屋企咁樣。跟住我都會好中意留念，跟住就唔識得抌咁樣。咁經過咗今次嘅經歷之後啦，我可能都返屋企之後都會可能會篩選一啲啦，即係唔好囤積咁多，即係學習到呢種咁樣嘅態度。CFSC 超要回憶計劃強調社區嘅互助同埋跨代嘅溝通。今日我哋見到唔單止學生義工佢哋學識咗珍惜物品嘅重要性，
亦都見到長者喺執屋嘅過程之後，自己學識咗點樣去做環保斷捨離，更加喺日常生活之中養成執屋嘅習慣。希望透過今次呢個計劃，令到更多人重視環保斷捨離，喺生活裏面實踐，令到香港有一個更加好嘅環境。